我周圍發俾啲人㗎啦，不過呢度大部分老人都撐唔過嗰8日，咁一俾啲機一抽就已經唔記得晒啲嘢，咁係啦，咁都冇得用啦。你見唔到個醫療室隔離有幅地圖，咪隔離有間房係嗰啲機器操控嘅咩？你哋如果你哋有嗰啲護工嗰啲 ID 啊嗰啲，咁你咪可以入到去睇嗰啲鋪咯，係啊，嗯。咁你靠嗰啲機器，咁我哋點樣喺度生存啊？有冇啲你扎識啊？咩生存之道啊？係啊，你扎識啊？佢聽完，總之你每一次問問題佢都，你都要扎一次識咁樣啦。咁我睇下佢個正常定唔正常。喂，OK 7啦，你扎就成功。佢話生存，佢一係就好似其他啲老人，一係就俾佢抽到 short 咗，瞓成日都唔係成日瞓啦，就係成日點，成日喺度大叫、大聲，但係都冇小心，唔好大叫啊，係因為俾人拉走啊。一係就好似我同埋另外幾個人咁咯，即係有啲時候就扮傻扮癲扮靜，但係自己我哋呢幾個知道大家唔係傻咁樣咯。我哋都冇乜噶啦，唯一就喺度拗時間噶咋。希望唔好再抽到我哋，同埋希望有不斷有新人入嚟咁樣咯。咁咪唔會抽我哋先，就抽佢哋先。佢會抽你啲腦汁噶。我諗嗯，我諗死就唔會咁快嘅，佢都想繼續收錢嘅。不過我希望大家喺呢度都開開心心過日子啦。阿志翠叔嚟啦，係啊，你咪一係就好似我哋呢啲咁咯，頂得住嘅咪繼續咁咯，頂唔住嘅咪都係好開心咁過日子嘅，係抽一下你會有啲痛咁咯，但係抽完你都唔記得咗噶啦，分鐘。好，見到大部分而家喺度嘅老人，佢指一指身邊啲，都係咁噶啦。同埋唔好叫我智叔，叫我智取叔唔該。佢做啲正常嘅時候就係咁樣。我乜都係靠腦嘅，係智取嘅。阿爾師傅又係啦，好大隻眼，又碌下碌下，係啊。我認得你，係咪？我認得你哋，你哋2個禮拜前成功走到啊嘛，同埋阿蓮婆。佢而家嗰啲記憶翻嚟嗰陣時，就正常嗰陣時咁。你走到你仲翻嚟，你真係係啊！好似阿姨咁俾人捉翻嚟就話啫，你自己仲翻嚟，你真係係啊！如果你哋要揾人幫咧，你試下去靜雞雞一個人。頭先我見到你哋同阿陳伯同埋阿大雄啊嘛，喺度側邊傾啊嘛，你試下靜雞雞去同阿大雄傾啦，佢對女士啊比較容易啲嘅，係啊，你唔好俾阿陳伯喺附近啦。不過如果你即係要諗下點樣去咯，點樣生活啦喺度。一係就好似你上次偷走咁，不過今次嚴咗噶啦，你哋上次走得甩。一係你哋就忍痛咁樣俾佢抽2次，你都唔記得晒啲嘢噶啦，到時或者都咁咪咁樣過咯。係啊，咁啊智取已經就係咁啦，咁樣講啦。咁好快脆咧，就到你哋想唔想仲有冇嘢講啊？冇就到天黑噶啦嘛。好啊，天黑啊！天黑好啦，去到夜晚啦，休息你帶住又係呢啲唔知點樣處理個方向咁樣啦。好，咁你哋又扎一扎色啦，到夜晚。扎咗啦，9。好，麗琪扎咗未？7。OK，兩個。唔知係因為早上嘅即係嘅擔憂啊嘅事壞嘅恐怖啦，你夜晚又好似聽到呢啲咁嘅尖叫聲。今次個儀式好似冇乜幫助。你哋想點咧？你2位都聽到，可以扮聽唔到，繼續瞓啦。可以又去諗下，使唔使調查下咁樣咯？扮聽唔到，繼續瞓啊！其實都好攰。好，我都係。好 OK，兩個扮聽唔到，繼續瞓啦。好 OK，咁去到第4日嘅早上啦，
跟住跟住大雄係好明顯想親近你哋嘅，喺食飯嗰陣時咧，佢就走過嚟坐你哋張台啦。跟住阿陳仔咧就驚佢唔知係咪亂咁講嘢定點咧，就都跟埋嚟咁樣啦，就變咗你哋4個人一台。跟住佢話：喂，早晨啊，兩位，琴日瞓到冇啊？大雄咁樣講。哦，好好啊，瞓得，瞓得好瞓得好，瞓得。 OK，好。跟住阿陳仔就喺度掘住佢咁樣啦，但係大雄就唔理佢，跟住佢即係一嘢咁樣拱開咗佢就話：其實我相信你哋兩個都聽到啦，咁啊係啊，我都唔想有更加多無辜嘅女士受害啦。唔好阻住我啊，陳，係嘛啊？其實我哋兩個咧都知道呢度發生咗一啲事噶啦，不過深刻唔知點解咧，即係我哋都各自俾人抽咗次嘅，我哋都喺度住咗一個禮拜到噶啦，到而家。咁我諗你哋都知道一啲事啊，我見到你哋同阿芝啊，同埋阿靜香都講咗啲嘢，你哋有冇諗住走，定係諗住點啊？咁樣去公開名義咁問你哋，究竟你哋想點啊？喺度係嘛？啊！我俾咗錢噶喎，梗係喺度住啦。係嘛？你唔係唔知道啲人會虐待老人噶嘛？我唔知啊，啲仔女幫我俾咗錢，要我喺度住啊。咁啊？咁但係佢會抽你哋啲腦一啲嘢喎，抽完之後個人會疏疏地喎。唉，開心咪算啦，咁清醒做乜啊？明白去望一望，哦，好啊，跟住望一望天啦。咁你咧，好啊？你係想好似麗琪咁喺度住啊，定係點啊？跟住二師傅又繼續喺度眼仔碌碌，佢就話佢又想啟示你一啲嘢，但係佢又講唔出聲咁。既然你未諗清楚嘅，咁你哋就諗清楚先咯，係咁咯，係咁佢就冇乜嘢講咁樣啦。跟住有個護工話：消息，今晚山姆先生返嚟，大家準備好唱歌跳舞，係嘛？嗯，好。咁跟住今日大雄同陳仔又離開咗啦。阿護工講完之後，咁大部分人慢慢去娛樂室啦。靜香就用手指指住阿二師傅，佢就睇下佢隻眼啦。佢話有啲嘢想啟示你哋啊。不過靜香話：你都留低咧，打咗個眼色，你兩個留唔留喺度咧？留低飯堂一陣咁嘛。留低飯堂一陣間啦。嗯哼，而家大家都開心就冇乜所謂嘅，但係唔係個個咁諗噶嘛。好啊。咁有啲老人家就冇掟去，咁有啲又冇影響，有啲又好似傻傻戇戇咁，唔知會發生咩事。是但隨便睇下，唉，會發生咩事先啦。好。阿靜香就話你哋留低咁樣咧，就佢話今大鑊啦，係嘛？今晚山姆先生翻嚟，你哋就好危險噶啦。你哋不過而家你上次自從2個禮拜你試過走咗之後咧，馬房而家都重兵把守。如果你哋要好似上次咁咧，依然你哋都要揾人去偷到嗰張員工卡先得噶。咁員工卡我都有一張嘅，但係如果借俾你咧，我自己都賴嘢嘅。咁頭先我見大雄都同你哋傾過啦。其實佢哋點解呢班即係仲喺度扮傻留喺度嗰啲咧？佢哋係有一啲叫反抗嘅意志啊！佢哋會即係佢哋想攞多啲證據，即係等阿陳仔咧郵差咧，到時可以去舉報佢，等佢依家一間嘢唔可以再虐待老人咁樣咯。所以如果你哋係想走佢哋呢條路嘅咧，咁你可以同佢哋聯絡下啦。如果唔係咧，你哋就一係就自己走咯。你留喺度真係好危險嘅。
呢度啲老人家俾人抽到已經傻咗噶啦。但係我俾咗錢喎，可唔可以揾我個女啊？我個女係記者嚟㗎，我揾個女嚟報導下，你估好唔好咧？如果咧同埋姑娘，係啊，如果你哋個女係記者都可以嘅，不過呢度山卡拉咁喎，呢度連嗰啲車都入唔到嚟噶，佢哋，所以點解你見到地圖有個馬房嘅咁解？呢度係冇咩通訊設備噶，除咗唯一比較新穎啲嘅就係嗰部即係治療定係唔知抽取腦嘅機嘅咋咁樣咯。咁我叫個女揸單車嚟咯，你騎單車嚟咯。你叫到佢咪叫咯，係啊。咁我而家 call 㗎啦。好啊，你發覺你身上冇電話㗎？哈你個輕度失憶症想係啊，你個輕度失憶症而家開始，你摸一摸身上嘅係自動失敗，因為你身上係冇電話。唉死啊！我連個女嘅電話號碼都唔記得添，點算呢？又冇電話，好似冇交費啊，連電話線都唔知咪 cut 鬼咗添，咁點算啊？搵唔到我個女。而家翻房，今晚細細聲靜靜雞瞓覺嗰陣時，叫佢嚟準備叫佢嚟幫手啦。我哋睇下呢兩日睇定啲，睇係咪咁差先，再講咯。好，即係你哋就翻房等今晚啊三毛先生翻嚟係咪？好，咁咧好，跟住去到房啦，咁樣你哋有兩個有擲色啦，擲一擲色啦，睇下中間有冇嘢發生啦。你咁 roll it 就得啦，係啊，圍棋係4，天涯5，好 OK。咁喺中間咧都冇乜事發生嘅，咁啊除咗中途阿大雄阿陳咧佢兩個望一望你哋之外，跟住阿志有時候望一望你之外咧，咁啊基本上都冇乜事發生到一夜晚啦，就三武跟住阿護工就入嚟就話：，大家去飯堂集合咁樣啦，跟住出咗去飯堂啦，跟住三武先生你哋又見到三武先生啦，你今次第一次見到佢真人。佢就好，大家好啊！大家圍圈啊，準備唱歌 ，OK？ 嘟嘟嘟，咩歌啊？係啊，你新人嚟嘅，好，咁咧聽住我唱啦吓，咁啊大家跟住唱，咁咧咁阿二咧佢又依然出唔到聲啦，但係隻眼就碌得更加勁，更加驚咁樣，但係你唔知佢唱咩歌啊？而家睇下先。嗱，三寶一邊喺度彈吉他喺度，嚟啦！抽我哋，谷我哋，抽我哋，谷我哋，抽我哋，咁樣啦，係咁喺度唱啦，你哋唱唔唱咧？抽我哋係啦，歌，係啦，我哋咁樣嚟繼續唱，佢咁叫你唱啊，係嘛？抽谷，抽谷，抽谷，係啦，抽谷。跟住阿姨佢哋成眨眼眨到喊咗出嚟添，佢好激動喺個輪椅度，但係喐唔到。係啦，跟住我又睇下一陣喺度扎一扎色先。跟住山姆先生 pick up 得到天藍冇唱，佢就話佢即刻行埋嚟唱，抽我哋，谷我哋，抽個啱啦，咁就係咁樣。係啊，佢就咁樣行開咗，繼續喺度，啲人喺度，我哋谷我哋咁啦，就係阿志啊、大雄啊、陳仔啊，
都喺度唱啦。靜香同埋有個阿婆，阿 Tina 咧就認得出呢個阿婆就係靜怡，就係靜香個阿婆啦，都喺嗰度圍圈一齊唱緊。抽我哋，高我哋咁啊！雖然係佢哋一面，其實係唔想唱嘅，但係佢哋都喺度唱緊啦。好啦，咁啊，聽日大家早啲返休息咁樣啦。咁啊就停咗，跟住停咗唱完啦。咁啊，大家回去休息嗰陣時咧，阿靜雞、阿靜香就喺你哋隔離啦，係嘛？佢聽日就應該會即係點講？帶你哋去抽你哋嘅啲腦入面嗰啲細胞噶啦，係嘛？你要記住，藍藍黃。如果你聽到呢個咧，你就會被人抽細胞噶啦，所以你哋要小心啊！咁樣，跟住好快脆喺你側邊經過嗰陣時講咁樣咯。好，咁啊，跟住就到翻夜晚啦。跟住阿大雄又走過嚟同你講：你哋聽日小心啲啊！好大機會你哋就係俾人抽取你哋嘅腦入面嗰啲細胞噶啦。你哋有冇咩想同佢互動咧？諗唔到咯。諗唔到啊！你同佢講諗唔到啊，咁樣啦。跟住你扎一扎色咧，睇下佢會唔會提一提你。睇你幸運色3，咁佢走咗。你扎咗3啊嘛，即係唔成功咁啊，又冇提你咁啊。好，咁啊，Tina係扎到7嘅，佢係望一望 Tina，即係可能麗琪又比較老啲啦，97歲，可能佢冇咩興趣咁啊。話 Tina 71歲好似有多啲興趣就話，佢話不如咁啦。我見到靜香頭先個口型都話藍藍黃啊嘛，呢個就係抽你哋嘅腦汁。但係如果咧，我同阿陳仔同埋阿志嗰陣時，我哋發覺咧，如果你喺嗰部機撳你哋之前咧，你輸入另外一組嘅密碼咧，就會令到部機唔係抽你哋啲腦汁，係俾翻啲腦汁你哋嘅。咁但係嗰組密碼我就唔係好記得啦。你哋使唔使同我一齊問阿陳仔啊？佢可能記得㗎。我就唔記得啦啫。都好好。好，咁咪一齊去咧。好，一齊去到阿陳仔面前嗱。你哋因為有阿大雄喺附近幫你擔保咧，你成功率會加1嘅。但係你要諗下點樣說服阿陳仔，可能可以再加1嘅個成功率。OK，係啊，陳仔咩事啊？咩事？你做乜帶呢啲人過嚟嘅？咁你自己講啦，大雄啊，你哋講啦，打個顏色話，你哋試下說服佢。大雄，係咪有一組密碼咧，可以令到我哋更加聰明、更加清醒噶？係啦，大雄就喺阿陳仔面前啊，有啊，不過唔記得咯。係啊，陳仔你講俾佢哋知啦，咁樣。好，咁你兩個擲色啦，你哋擲嘅嘢咧會加2嘅，加1就係阿大雄嘅支持啦，加2嘅就係佢都覺阿陳仔都覺得你哋係叫咩啊？唔應該接受到呢，即係唔應該接受呢一俾人抽取腦汁嘅咁樣咯。好，你哋係咪擲咗啦？擲咗咯。佢傻啊，淨係中意女仔嘅啫，即係佢諗唔到其他嘢噶，所以抽極都冇乜分別。就好似阿志咁，佢本身就係由細到大接受咗好多藥物㗎啦，佢對呢啲有抗性嘅，咁都冇乜影響。但係大部分人咧，其實抽一次基本上都，你望下身邊啲老人佢咁樣顏色喺度掃一掃，都會捱唔過1-2次就已經諗唔到其他嘢㗎啦。如果你哋聽日咧輸入個密碼嗰陣時咧，趁佢哋唔留意啦，你盡量配合佢哋，趁佢哋唔留意嗰陣時咧，你就撳黃黃藍黃黃藍 ，OK？ 咁咧就唔係抽你嘅記憶嘅，就反而係輸入咗，唔係抽你嘅腦汁嘅，反而係輸入咗人哋嗰啲腦汁落嚟度，咁你就會醒好多嘅。OK，
咁啊，但係千祈唔好撳錯紅藍喎，如果唔係成部機會爆炸噶喎。咁啊我唔知點啦，因為冇試過爆，但係根據我嘅判斷，呢部機係嘅規模啊，可能會炸到你哋當場嗰啲人都死噶。咁啊，總之黃藍入翻啲腦汁落嚟，咁你就扮俾佢抽咗，咁你大概喺度尖叫幾下咁樣啦。OK，千祈唔好俾佢自己撳藍黃啊，同埋你盡量之前配合佢哋，咁啊等你有機會可以偷偷地撳到呢個黃藍。OK，如果你係反抗好多咧，佢越嚟越多啲護工咧，你根本上冇機會自己入到呢個數字噶啦，係咪咯？係咁講完，你哋有冇咩回應咧？跟住多謝晒，我知道啦。係啊，嗱咁呢個你盡量配合佢咧，咁就咁啦，好啦，咁啊大雄就同你哋點點頭啦，咁啊陳仔講完佢即刻走咗啦，咁樣好開心。好咁啊。阿二叔咧就繼續喺一邊聽到就喺度係咁喺度眼喺度眨嚟眨去咁樣啦，但係你哋都冇乜人 pick up 得到呢個噶啦。咁咧咁好，你哋就夜晚啦，跟住我就睇下你又擲色啊，夜晚有冇事發生？我都擲先，啊呢邊係冇嘅，你呢邊冇幸運。天啊係10 ，OK， 第期9，好，你哋兩個同一時間咧，都有個幸運啦。你跟住突然之間阿智叔係夜晚，可能唔知嘅，佢可能佢突然間醒咗啦，個人定點？佢夜晚佢即刻起身走過嚟你哋嗰度，就話聽日你哋嗰日係最要小心啊，接受治療係啊。如果你哋唔小心就好危險噶啦，係咪？冇記性會好危險噶，係嘛？好似點咧？佢又唔記得咗啦。之後咁啊，總之你小心啦嚇。如果你哋有機會咧，聽日偷到嗰張職員卡，個職員會嚟帶你哋過去治療啊嘛。你偷到佢喺個腰間嗰張職員卡咧，對你無論係走出呢個療養院咧，定係對你揾到大雄佢哋嘅更加多幫助，或者正向嘅更多幫助，好有用㗎。偷嗰張職員卡咁樣咯，因為啲所有門都要咁樣入㗎。好，瞓覺咁樣啦。佢講完，佢自己好咁阿二咧一邊聽到一邊都繼續喺度眼仔碌碌，佢依然係冇乜點瞓到。好，跟住好啦，到咗第二日啦，咁啊兩個護工就過嚟同你哋講，好，你哋食完嘢就跟我去治療室啦，咁啊喺飯堂嗰陣時，你哋喺飯堂，咁靜香一邊擔憂啦，跟住佢話你哋有冇琴日佢淨係好細聲，你哋有冇同阿大雄同埋阿陳仔啊佢哋傾啊，或者同阿志傾嘢咁樣？記住唔好俾佢撳到呢個藍黃啊！綁住佢隻手。綁住邊個手？智叔。你哋喺飯堂你就即係無啦啦捉住隻手啊嘛？你意思係？當玩遊戲，玩綁架。即係無啦啦捉住隻手同佢玩遊戲咁嘛？係啊，玩綁架啦。即係點啊？你而家捉住隻手，跟住話綁架你咁啊？係啊，我哋玩角色扮演，即係呢個老人院就嚟萬聖節彩排緊，咁搵佢做個角色就綁架佢咁樣咯。佢係有錢佬咁樣角色係。即係阿靜香同你講完，跟住你無啦啦綁架智叔咁嘛？而家係咪？係。哦，OK，咁你繼續撈嚟啦，你撈啊撈啊，係啊，點冇啊？你撳兩粒色嗰個咯。哦。3，阿智叔係完全唔配合你，喂，做咩啊？你傻啊咁啊？你手推開咗你，係啊。做戲發作啊，想搵你做 partner 啫嘛。走啊走啊，好啊，好，跟住食完嘢啦，跟住嗰啲護工就帶你兩個去醫療室嗰度啦。咁佢就係嘛，咁你先啦，係嘛，捉咗你阿麗琪入去先啦。咁啊，另外一個護工有兩個護工啊嘛，一個護工就睇住阿 Tina，跟住另外一個護工就帶咗麗琪入去個醫療室啦。咁你望入去醫療室啦，咁啊有張床啦，咁樣佢就點啊？你自己上定我要綁你上啊？咁樣
啊，我自己上得㗎啦。 OK，咁你自己上啦，跟住我去隔離嗰個，我攞部機嚟先，咁佢就推開道門去攞嗰部機啦。咁佢中間嗰個醫療室個門係即係閂翻埋嘅，天娜係睇唔到入面嘅嚇。咁佢就入咗去嗰個機器室度推咗部機嚟翻你哋醫療室啦。你可以睇翻個地圖啊，喺個右邊。跟住你中間咧，你觀察到咧你就一窒息睇下你觀唔觀察到？我定 Tina？你而家淨係得你喺間房啫，係啊。哦，三你觀察唔到嘅間房有啲嘢，但係你觀察唔到嘅，即係你好朦啦，可能睇唔到咁啊。跟住佢又推咗部機翻嚟，好嗱咁你坐喺度先，咁啊部機就擺咗你隔離啦。嗱呢個就笠住個頭，咁樣幫你塞住喺個頭度啦。好，我仲要整少少嘢先，咁佢又走翻走咗去醫療室啲角落頭度啦。咁你而家咧，你有啲咩想做？你可以試下輸入嗰個睇下你記唔記得嗰三個掣嘅，有藍、黃、紅咁樣啦。睇下你記唔記得嗰個 code 係咩嘢啦？藍藍紅啊，乜藍藍黃啊，好似。OK，好，即係琴晚陳仔叫你嗰個係咩？你記唔記得？你擲色先啦，或者我提你嘅，你擲一色先。藍藍黃定紅黃黃藍啊嘛。冇紅噶，紅就傻等咗。等，撳錯。好 OK，你最後嗰個嘛 OK 好。咁8 OK，你記起，你突然之間記起黃藍就係輸入嗰個腦汁，藍黃就係抽取腦汁。咁你記起啦，你而家想唔想喺部機嗰度試下？咦，唔係喎，應該炸咗佢好啲喎。你自己諗啦，真係你自己諗啦。嗱，你突然之間記起啊，炸咗佢啦，Tina 話炸係咪啊咗佢？OK，咯。你撳咩啊？咁你我唔記得咗 Tina，咁咩好啊？係啊，記唔到啊明白。 ，Tina 記得喎，吓，紅藍我冇記啊，性，定藍藍黃啊？紅藍哦，好啊，紅藍啊，定藍紅啊，死啦唔記得咗添。 OK 嗱，咁啊總之，OK 嗱，咁藍藍黃。阿麗琪再炸多一次啊！因為你而家喺個機度啊嘛，你再炸一次睇下你記唔記得啦？俾啲 tips 我唔記得咗你想撳嗰陣時又唔記得咗，你想撳嗰陣時突然間諗起啊，聽住啊，聽住，你又諗起啦，你又炸咗8。紅藍就係自爆，部機自爆啊！但係陳仔話可能真係炸死你嘅，肯定。紅黃藍啊，係啊，紅藍黃藍咧就係輸入你個腦汁，即係佢要入你個腦汁，令你變得更加醒嘅。藍黃咧就係抽取你個腦汁，令到你蠢嘅。咁你而家有機會嗱，有機會啊！紅你而家有機會撳紅藍係咪？係自爆好嗱，咁你擲色啦。紅藍7，你係成功嘅。喺個護工擰轉頭翻嚟之前咧，你諗咗2、3次，終於諗起紅藍，我要同你死過咁樣啦。咁你啪啪啪咁樣啦，佢撳咗紅藍，跟住嗰部機就即刻着晒，跟住成部機震晒咁。個護工即刻擰轉頭，咩事啊？係嘛？佢話你亂搞嘢咁啊！跟住佢即刻拱開咗你啊！我殺到8啦，成功。佢拱開咗你，跟住喺嗰部機度整啦。啊，整唔整到咧？咁你而家有啲咩可以處理啊？你禮手俾佢推開咗，喺張床度推咗落笪地度添。你有冇咩想做？搵 Tina 幫手咯。即係你想開嗰道門出去搵 Tina 幫手。係啊。嗱，Tina 出面都有護工嘅，都有一個護工嘅。嗯。好，你擲色啦咁。6係唔成功嘅，因為你俾佢推到落地嗰陣時咧，你整親撞傷係啦，撞傷咗你，根本冇咁大氣到身，你97歲嘛。好，個嗯護工繼續無視你，繼續喺度撳嗰部機。嗱，佢又擲咗一次係7嘅，又成功一次。佢繼續喺度維修緊嗰部機嘅。你又有咩想做咧？再試多次就引爆紅。即係你想再撳多次。係啊。
OK，你撳咧，你 roll 咧，點解手19等等嘅？等等等等等點等，解你唔成功嘅？你想起身依然都係起唔到嘅，同埋嗰個護工喺嗰度繼續整緊，佢阻住咗你個位，你根本冇得撳到。好，個護工又擲，又係7，又係成功嘅，佢又繼續喺度維修緊啦。但係嗰部機依然係啦，部機依然係着緊紅燈，佢繼續喺度好成功咁維修，但係部機依然係維修唔到咁樣啦。即係個概念就係佢嘗試去維修，佢嘗試做啱每一步，但係一旦撳咗唔得啦。好，你仲有最後一個 round，你想做咩嘅行動咧？鍥而不捨，再撳。係咁，你再 roll 咧，9，好，你成功喺佢整喺佢整緊整緊嗰陣時，你又再撳多次，你撳咩咧？紅紅藍啊，紅藍係咪？係啊，好 ，OK，好啦，跟住嗰部機係成功地引爆咗嘅，係啦，跟住發生咗呢個大爆炸，發生咗大爆炸就去到我哋故事嘅其中一個 ending，係啦，就係大爆炸咁啊，由入面開始爆出嚟喺嗰間房度，即係成個老人院咧，啲人都燒晒，跟係啊，即係包括你哋當中識嗰啲老人家啦，被抽嘅老人家啦，或者有理智嘅老人家啦，跟住就同埋當中啊，爾師傅又隻眼就碌住咁樣就燒死埋，山姆先生都應該燒死埋，但係唔肯定，因為佢唔係嗰啲行走唔到噶嘛，但係護工嗰啲咧都燒死埋，靜香嗰啲應該都喺間房，同埋佢阿婆儀器都燒死埋。咁呢個秘密咧，依然都係冇人知道嘅，即係呢個白日之下呢個秋翁的秘密啊，但係呢一樣嘢係冇人知道，就沉靜咗啦，咁樣。係啦，咁啊完結咁樣啦 ，thank you 大家嚟參與，係啊，多謝阿蕭，多謝多謝燒，多謝支持，多謝樓下英，係啊，好啊，拜拜如何啊？覺得呢個係第二個 ending 啊，係啊，支持喺度啊，係支持係啊，頭先係俾叻你啊，咁勁，啊，頭先佢瞓得好甜喎，係啊，阿芝士由第一日入到去最尾嗰個團爆嗰日都依然係睡夢中安然度過。美夢啊，咁呢個係啊，我哋上次玩個 ending 咧就騎馬逃出啦，今次個 ending 咧